喂喂，大家好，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股壇招財貓，歡迎收聽股壇招財貓收市速遞。時間嚟到2025年9月25號嘅時間，恒生指數收報26,484點，跌33點，3,140幾億。OK， 咁啊，3000幾億嘅狀態，咁啊，大家處於倉位係咪都有3000幾萬呢？唔好講話3000幾萬啦，300幾萬都好啊，係咪先？好啦，咁啊，3000幾億係一個乜嘢概念呢？你見到咧近呢幾個月都好經常性出現呢一個成交嘅，因為點解呢？你見到700嗰啲都600幾蚊，阿里巴巴170幾蚊，9618都衝到咁鬼高上嚟，其他大部分恒生指數嘅股票咧都衝過差唔多低位升咗成幾成，甚至乎過倍上嚟。咁所以有3000億低過2500億唔正常呢件事咧，已經係常態嚟嘅。而且好多股票咧都因為個成交而活化咗，即係包括好多新股嚟香港上市呢個 concept 多咗好多啦，甚至乎有好多低位升翻上嚟，無論係內地嘅股票啦，甚至乎本地嘅股票咧，其實都升咗好多。咁我唔知大家有冇人有睇本地嘅股票啦，本地嘅地產股升咗好多啦，本地嘅銀行股升咗好多啦，匯豐都上到100幾蚊啦，恒生都上翻好一個幾高嘅位置。咁所以其實成個市場係被所有資金帶動活化晒所有股票咁滯嘅。你見到都有股票未升嘅，但係啲極度莊家未開始行嘅股票啊，可能嗰堆都會係下一堆會再行嘅股票。OK， 咁個節目開始之前咧，我會大致上講下會今日有啲咩 topic 同大家一齊去討論一下嘅。咁我會講可能有啲比較焦點嘅板塊啦，同埋會講一啲半新股嘅板塊，同埋會 run 下今日會本身上市嘅一隻股票啊。咁今日嘅新聞比較多，咁開波之前咧，同大家先講一講究竟大價股入邊有邊啲股票係今日炒得比較犀利。咁今日焦點咧一定係1810噶啦。咁喺開始講1810之前咧，37500德時代終於破頂啦。唔知大家有冇人有揸？好多人話半新股市場好 bullshit，但係我會同你講3750一隻1萬億市值上市嘅股票，而家上到24000幾億。咁唔知大家有冇人有揸期權啦？我知道出邊好多 KOL 咧都有推介期權。其實咧佢一手100股嘅股票300蚊揸上嚟500蚊咧，其實講緊都賺幾萬嘅，咁都幾誇張。佢都有啲論證可以去 follow 嘅。咁今日呢隻3750咧，其實係唔係好關啲車股嘅股票事嘅，好關乎於佢本身今日同一啲有色金屬嘅股票發生一啲問題，而帶動到成個有色金屬板塊一齊係咁炒。咁一陣間睇下呢啲個別嘅板塊究竟發生啲咩事？點解全部一開波都升咗差唔多8至9%，有啲清超過 double digit 噶吓。好，咁講一講科技股先，700。咁650蚊呢啲位置啦，喂，好多人咧都開始講啦，究竟700蚊到唔到一個好重要嘅關卡位？我見到出邊好多人都講話會去700蚊嘅，咁我冇乜特別嘢要補充嘅，係啊，9988好多人都話今日係偏強嘅，因為點解咧？琴日就升咗差唔多9% 上嚟，今日會都唔會吓？最高仲要上過175蚊樓上添，咁我見到今日開始咧，勁多大行全部一致性投呢個舉腳贊成票，贊佢係可能直接上200蚊嘅。咁唔知你哋有冇人有睇呢啲咁嘅 ticker 啦？但係我就覺得，即係講親呢啲咧，其實呢啲咁嘅心理關口，喂，我當你200蚊打個8折都好啦，其實都180度嘅，其實都可能係。咁你睇下有冇 feel 啦？呢啲位置就。因為太大棍 follow 咧，其實應該通常之後行一個平台會再上。咁琴日嘅收市速遞都會有補充咗少少呢樣嘢啦。好，3690 102蚊，我越嚟越覺得嗰個100蚊咧應該係有啲支持嘅。睇下你係想玩追落後定係想玩破頂嘅股票啦。如果你問我27000咧，其實到嘅話咧，呢隻其實點都上翻可能108蚊至112蚊呢啲位置嘅。睇下你有冇時間去做呢件事。嗱，日日啲 AI 股都話自己有消息出嚟，咩同嗰啲咩機械人合作啊，跟住之後就話自己個 AI 模型有啲數據上面嘅進展啊。咁你見到隻隻都有嘅，其實美團係有嘅。你有冇發覺咧？佢有陣時日中話自己個大模型咧有改善咗啲數據嘅參數啦，甚至乎個大模型出咗嚟話 OK 喎。你好少聽講話京東同美團都有呢啲大模型數據嘅走出嚟，但係今日咧9618
連自己個大粒嘢都出嚟話個 AI 有啲料到，咁啊所以今日咧其實京東咧係有炒過上142個幾嘅，咁你見到佢有少少突破咗個區間嘅。我琴日好似先同大家講完，得京東係隻幾難玩嘅股票，反而玩佢啲2618、6018嗰啲反而仲好啊嘛。咁啊我反而有啲憧憬，究竟佢嚟緊嗰隻京東工業嚟上市，睇下有冇啲咩黑馬表現走出嚟。因為我聽咗好多人講話呢一隻係等咗好耐要上嘅一隻 IPO 嚟，咁啊拭目以待啦。好，咁啊睇埋佢隻仔先，618咁啊67個幾。其實講真啦，上到呢啲位唔配股都係做乜鬼啊？講真，係咪先？都會炒得咁誇張，2000幾嘅低位我當你升1倍，打翻個15% 去折讓配股，其實都好正常啫，係嘛？好，互聯網醫療再望下241先，因為咧近排9988炒得好犀利咧，你見到阿里系嘅一啲概念股票咧炒得都幾誇張嘅，咁但係咧佢哋唔係一致性喺同一個賽道喺同一段時間一齊炒，佢哋係 rotation 而喺唔同嘅阿里系有參與嘅股票一齊炒。例如唔一定係一啲科技嘅股票嘅板塊嘅，但係佢哋無獨有偶都有阿里呢兩個字。咁啊241啦，咁啊6個半，係一隻幾難玩嘅股票嚟嘅，老豆，我真心覺得係。係啦，咁但係咧，如果你真係有望多少少咧，250周線咧，佢掂過回翻落嚟嘅。咁如果你係坐浪低位坐到上嚟5蚊樓下坐上嚟嗰啲人咧，我真心覺得你可以再坐上去，你睇下有冇 feel。因為我覺得佢今次周線圖呢個圖咧，我個人認為係有 reliable，應該會再打穿。係啦，咁啊，你睇下自己有冇 feel 啦，乘住9988個勢咁樣上，跟住另外一隻咧就1060叫大麥娛樂，其實佢以前叫做阿里影業嘅，咁啊，因為大麥咧佢就我唔記得咗佢係配0.5配咗個認購股權嚟配咗股啊，我唔記得咗邊樣噶啦，總之配咗好耐，跟住行咗一定勁撚長嘅時間先至開始上。咁啊，一炒上成蚊上嚟啊！我好耐未見過阿里影業上翻1蚊啦，講真唔係講笑。咁啊，沿途炒上嚟有班好撚勁嘅富春仔啦，同埋有班都幾犀利嘅炒家買好多咁樣炒上嚟。咁啊，即係人哋有攞埋料咧誇張啦，係咪？咁啊，近排落翻1蚊邊嘅位置啊，咁啊，絕住1蚊睇下打穿1蚊會唔會有啲試下 feel 咯，係嘛？咁咧阿里咧就有呢幾隻啦，但係其實咧仲有嘅，但係佢哋就唔係直接叫阿里系嘅。呢兩日咧就講有一隻嘢叫9698萬國數據，咁啊，因為咧如果你有睇美股咧，好誇張嘅，大陸咧出咗幾樣嘢嘅。第一咧就係講緊嗰啲 AI 嗰啲參數啦，咁晶片啊、機械人啦，到咧呢一兩日咧炒嗰啲咩 WD 啊嗰啲，即係代表啲咩 storage 係嘅股票。即係咩咧？嗰啲儲存數據嘅地方，咁萬國數據咧就係現來係喺內地市佔咧係都幾誇張嘅一間公司嚟嘅。咁啊，我自己對於呢間公司有少少偏見，但係個 market 對於呢間公司咧嘅本身個 potential 再上，同埋佢同阿里業務嘅嗰個正面嘅關係咧，其實係令到個股價會再繼續向上嘅。咁啊，你睇下有冇啲 feel 再行一行呢一段上去啦。咁啊，阿里系嘅 concept 咧，呢隻話係阿里系下邊嘅一隻幾直接影響嘅股票嚟嘅。咁啊，如果你再問我向上咧，可能啲人都會破頂係嘛？啊，留意小心呢一隻咧係一隻中概股嘅股票，所以 that's why 咧，其實中概股升得誇張咧，其實佢都要跟一跟佢嘅走勢去點樣行嘅。好，咁啊，跟住再落啦。另外仲有一隻叫2522啊，叫一脈陽光。嗱，老實我都係晏晝先知，原來佢話同阿里係合作嘅啫。咁所以咧，你見到佢晏晝2點半咧就即係偷雞盤咁樣升上嚟啦。但係你問我呢啲嗨住邊話同阿里係合作咧，即係可能炒幾下，跟住之後又再派嗰啲 friend 嚟。咁你見到咧佢。呢段咧唔係阿里係咁樣炒嘅，即係咁樣陰咗落嚟，突然之間有啲消息即刻偷跳盤咁樣炒上嚟，先至話同阿里係有關嘅啫。咁啊，我自己覺得阿里係咧應該仲會黐住好多同影子有關嘅股票。咁你不妨去啲內地嘅網站會揾下呢啲有影響嘅 concept。OK，咁啊9988阿里巴巴啦，好，跟住另外落去近排炒得比較犀利啊，9888度。幾強嘅一個盤，即係雖然我自己都冇參加，但係我真心覺得佢係似係未 follow 完，應該仲有得上嘅科技股嚟。
OK， 咁我唔知大家有冇睇佢最近啲 report 講呢一隻股票啦，即係講大行嗰啲啊，即係當然佢吹雞冇好似嗰啲9988嗰啲全面一致性舉腳贊成嗰啲咁嘅 friend 啦，但係其實都幾唔錯噶，講真嗰個啲 report 即係對佢嘅影響同埋對佢，哇！我真正要爆發增長嗰啲 AI 嗰啲概念咁嘅嘢，咁就嗱，仲有一個重點，留意下有冇啲百度概念相關股。OK， 咁試下做下功課，睇下有冇。如果有嘅話咧，你就記得喺個 VIPTG group 度 share 一下，係啦。咁我就我未揾，我唔知嗰隻係咪，但我揾到有少少 information。OK， 好，咁中間講少少資料啦。咁阿貓咧就有 Instagram 嘅，咁記得 follow 阿貓嘅 Instagram 啦。咁阿貓嘅 Instagram 係 Stock Lucky Cat， 因為有啲新朋友仔咧透過 AA Cat 嘅聊天室 A Stock 嘅 AA Cat 嘅聊天室咧就有 join 咗阿貓嘅公開聊天室，就開始有聽阿貓嘅收市速遞 YouTube 啊。咁不妨 follow 下阿貓嘅呢個 Instagram。咁新整咗好多新 post 嘅，嚟緊會整一啲比較教學類型嘅 post 俾大家睇。呢度咧上面有個精選嘅動態，其實撳入去咧有好多啲資訊類型嘅嘢可以同大家一齊 share 下嘅。咁不妨留意下上面嘅資訊。hidden 咗好多，即係收藏咗好多入邊嘅資訊喺入邊。好，9988咁講完啦。1024好叻仔啦，係嘛？終於第5個區間撐跌穿 ，OK， 今朝最高上過79咯，始終都係唔穿80。嗱，我都好覺得如果真係一穿80咧，全世界鳩衝啊！我會講話係。咁所以咧呢個區間真係好誇張，72、78、72、78，今朝仲要上過79蚊添。其實1024嘅波幅絕對係夠大家玩嘅，即係無論係玩正股同埋期權都好，無論係我之前 AA Stock 有講過 share 過啦，甚至乎可能喺唔同嘅免費嘅渠道都有 share 過1024本身嘅玩法嘅，甚至乎你可能琴晚直接去呢一度睇我呢一度咧，呢個係個 reels 嚟嘅，呢個唔係一個貼嚟嘅，咁可以直接撳啦。後邊咧，我會可能有講下，喂，我條片入邊點樣講1024快手。不過 anyway 咧，去到第5個 cycle，你再而家先玩咧，我自己覺得個直播率又低咗少少。OK，記住佢可能嘅數據嗰個參數嗰個 AI 咧，啲數據改善咗好多，同埋開始有人睇到佢 potential 係點啦。我自己個人認為中線係仲有得去嘅，但係呢個區間究竟玩幾耐，甚至乎會唔會再跌穿70蚊先至再上咧？我暫時覺得都仲係一個問號。好，跟住再講一啲科技股資訊啦，110咁今日係炒得非常之誇張嘅，咁冇計啦。雷軍就出嚟講一個好長嘅 presentation 啦，同9988有少少9888嘅 presentation 同 PPT 咧有少少唔同，講咗好多家電究竟出海嘅概念係點啦，究竟佢嚟緊本身嘅發展係點啦。我成日都覺得咧，小米雷軍咧本身就係一個好勁嘅 sales 嚟嘅，都誇張好犀利，爭少少衝60啊，睇嚟今次應該令我大跌眼鏡啦，因為我自己覺得咧呢度上面咧就上唔到嚟嘅，點知今日就靠小米上咗嚟啊！雖然佢拉嘅指數嘅波幅百分比咧就唔係好多 ，OK， 咁如果佢真係衝得60嘅話咧，其實可能都65會有機會到。係嘛？但係我就冇參與呢隻股票啦，因為同呢啲類型股票有關嘅 sector 咧，其實升得都幾犀利嘅。好，跟住講一啲今日焦點嘅板塊。咁今朝一開 ticker 嘅時候咧，我都冇懷疑原來咁誇張嘅呢件事。對於啲香港本身上市嘅有色資源金屬股票，有個印尼叫 Gaspa， 唔知 Gaspa 好似叫係啦。係一個銅礦嘅事故發生咗，咁佢就話有80萬公噸嘅股票，喺個礦井度，即係湧咗入去個礦井，令到有人死咗嘅，咁甚至乎個礦產咧係停咗嘅。咁咧雖然咧就話冇咁誇張啦，但係咧我想講咧，原來咧中間除咗呢件事有銅礦呢件事發生咗之外咧，中間原來有嗰啲譬如嗰啲印尼剛果智利嗰啲事故咧，原來係帶動咗嗰啲銅同埋有色金屬嗰啲資源炒得好誇張。嗱，老實我真係一路沿途都冇睇。咁你知道，如果你有睇開我收市速遞，你都知啊，我係極度中意洛陽鉬業噶嘛，係啦，3933係啦 ，sorry 3393，唔係咁樣錯咗添。咁因為點解我會話好中意洛陽鉬業咧？就係因為洛陽鉬業本身。佢就係有一隻
大媽非常之中意嘅股票嚟嘅。咁點解咁講咧？其實如果你又認真睇下咧，好多有色資源嘅股票板塊咧，你都見到都炒得好犀利嘅。但係點解呢隻會特別犀利嘅？就係因為呢隻大媽係推得特別誇張嘅，比起358、2600啊、1208啊嗰扎唔同類型嘅有色資源金屬股嘅板塊。咁啊嗱，老實講，我哋嗰陣時係喺呢一度開始買個市差，我哋係有睇呢隻。咁嗰陣時咧，我哋就玩咗好多轉，打嚟打去都打唔穿個250天線，跟住我哋最後尾放棄咗。然之後我哋個 TGVIP group 咧都冇再 follow，點知原來升得咁誇張，即係上到14蚊咧，係我炒10幾年股票未見過呢隻股票 double digit 嘅價錢嚟嘅，即係358見過20幾蚊我都輕鬆 easy 見過嘢，但係洛陽鉬業見過10幾蚊，我真係完全未見過，所以有啲嘢今年係升到我自己都 out of expectation， 咁所以有好多嘢炒得過快咧，大家都要小心一下，會唔會有啲 risk management 上面嘅嘢需要注意一下。咁呢個礦業咧令到成扎有色資源金屬股票升得好誇張，咁啊呢隻都犀利啊！我今朝我哋個 TGVIP group 咧，我哋有人提話，喂，會唔會破頂？會唔會有機會 pull back 一下先至會啊？我本身佢嘅玩法就係佢 pull back 晒原本嗰個位，佢先至直升嘅。點知佢今朝一開咧係抹住個價，直接托盤咁樣衝穿啲大牙，咁啊好誇張嘅事嚟嘅。我今朝都有睇佢嘅盤路啊，因為有啲付費 group 嘅會員喺度講呢一樣嘢，但係哇好誇張，真係升到。係啦，咁真係好癲，唔係講笑。其實我當你7蚊升上嚟，升到11蚊，你都贏好多。但係原圖我真係冇睇過，係因為睇晒啲同電池有關嘅有色資源金屬板塊股票，譬如可能係睇1772啊嗰啲啦，完全已經唔記得咗隻落咁嗱，所以你見到呢1772啊、9696啊、天齊啊呢啲都升翻好多上嚟。嗱，你望下1772個圖咧，勁奇形啊，即係一個奇形嘅走勢，奇形咁樣上，係嘛？其實 OK 喎。呢隻嘢咧，如果你買賽道咁樣睇咧，即係有色資源就升得好誇張啦，鋰電池又升得好誇張啦。會唔會機械型概念股都會有一啲有色資源金屬嘅股票 involve 落去咧？嗱，呢個你冇 FF， 我自己覺得係有呢個可能性。亦都因為咁樣，其實佢可能中咗幾個賽道嘅有色資源金屬板塊。咁當然咩358你唔會攞個銅去做呢件事啦。即係所以好 raw material 嗰啲嘅 metal 咧未必得，即係譬如可能銅啊、鋁啊嗰啲就唔會受惠於個機械人賽道。但係頭先可能講緊一啲比較新興嘅一啲材料嘅賽道咧，就有啲機會就係出到。OK， 好，咁358啦，358都上翻26蚊，都誇張嘅。好，再望下啲大隻少少嘅先，2600。OK， 咁都上翻7個幾啦。我頭先有個戰友啊喺嗰個私底下同埋聊天室有講，哇，1258有色礦業升到13蚊，我心諗吓，莊家股嚟喎，都升到咁，唔係啊嘛？即係所以升到黐線就係咁解。所以你問我喂，唔係指數嗰啲股票係咪升得更加誇張？係真係升得好誇張啊！真係唔係講笑啊，係啦。咁3750啦，寧德時代啦，呢啲啦係咪好誇張？即係你可以買大又得，你可以亦都買細。都冇問題。OK， 咁有色資源嘅金屬板塊升得多咧，咁會帶落去有啲乜嘢嘅股票都會升咧？譬如可能係金啊呢啲啦，2899紙啊，即係紫金啊呢啲啦。但係我就金礦股我自己唔係好買，即係雖然你見到有好多嗰啲咩1929啊、紫金啊、金做出嚟嘅一啲製成品啊、賣金嘅地方嘅股票啊嗰啲升得好誇張之外咧。我自己對金礦股係有 bias 嘅，因為呢啲股票成日係做假數嘅，即係如果你有玩一段好長嘅時間，你就知道嘅。咁所以呢啲金升佢跟住升，但係啲金跌，其實佢又可以唔跟住跌嘅原因嘅，係啊。所以金礦股唔係 exactly 係完全跟住金價升嘅，呢件事係唔係100% correlation 嘅。咁所以呢樣嘢以前都有提過，而家呢一刻都會有提大家。咁嚟緊咧有隻叫2599啊，咁唔係叫2599啊，嗰隻叫做紫金黃金上市。咁大家要記住咧，紫金黃金國際咧原來係阿仔嚟嘅，但係佢一上市嘅時候咧已經講緊1700幾億㗎啦。咁
紫金礦業係阿媽嚟嘅 ，OK， 咁啊2259咧，聽講話有好多嗰啲機構投資者落飛落都幾重下，但係佢上市個價咧幾得意嘅，佢係唔係一個 range 嘅價，71個5毫9，唔知佢點樣計個價出嚟嘅，但係佢咁樣如果係大家個 feel 都幾唔錯，仲要個個搏佢穿金價，係一隻幾短炒投機嘅一隻 IPO， 咁啊而家計佢升2-3成咁樣計，其實升100蚊。升到上100蚊，其實都有啲 feel 嘅。不過睇下中得多唔多啦。今日上市嗰隻反而中籤就比較低。臨尾完嘅時候會同大家講下呢一隻嘅 IPO。OK， 好，咁啊頭先講完礦業股咧，就其實係去啲 manufacturing 呢啲可以製造到啲乜嘢嘅類型股票啊，機械人啦、電池啦。咁電池類型嘅股票咧，其實今日就除咗3750升得好誇張，上到24,000億之外咧，其實仲有一隻黑馬。唔知大家琴日有冇人有睇呢一隻嘅股票啊？其實呢隻股票咧，我哋喺呢個 TG 嘅 VIP group 咧，我哋係除咗講2577之外咧，就係講呢一隻股票啦。咁啊，呢一隻咧本身係應該一早就要升嘅股票嚟嘅，但係佢去到今年先至開始發布，仲要係攞一尾呢1-2個月先至開始用一個好大成交咁樣炒，咁我自己覺得係一個後起之秀嚟嘅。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 follow 下佢嘅圖表之後嘅走勢。嗱，你見到咧好大段嘅，即係你好明顯見到佢今年嘅成交係遠遠大過以前好多嘅，同埋佢以前嘅陰陽燭係好難睇嘅，因為本身個盤路嘅流通量都好低，所以你發覺咧佢炒落去嘅時候好容易就俾人估翻出嚟。咁但係你見到咧今年呢幾個月咧炒得好誇張，即係如果拉遠少少咁樣睇咧，我仍然覺得佢係一隻仲有得去嘅股票嚟。咁啊有 A 股嘅，咁啊可以自己望一望啦。咁啊另外2577同3931係我哋真係貼得幾重。2577咧我哋冇貼中佢 Nvidia 合作嘅，但係我哋的確喺呢度下邊底部有個數據庫，我哋大家研究嘅時候，我哋真係揾到呢一隻，但係咁啱撞正佢 Nvidia 合作，咁啊好誇張。過往數據 Nvidia 合作嘅概念股咧，其實爆炒都一大段比較長啲嘅時間。咁你見到2577升咗2支上嚟，直上100蚊。咁啊992你記唔記得以前咧，我同大家有講過佢突然之間接咗一張 Nvidia 好大張嘅訂單，跟住炒一大棍上嚟嘅。嗰陣時我仲記得嗰陣時係做 Usmart 嘅講座，咁所以咧 Nvidia 合作得嗰啲股票咧，其實通常後邊都有一段嘅 follow 嘅，即係爭在究竟你可唔可以位高再繼續衝隻股票上去咁解嘅啫。OK， 咁啊我個人認為有好多嚟緊都會有機會同 Nvidia 合作嘅，咁你睇下有冇啲機啦。其實佢 high 到邊接咗佢一啲2-3線嘅訂單，其實都成到黐線嘅，我想講。OK， 好，咁啊電池股、新能源嘅股票，咁啊車股咧，係咪都係一個幾亮麗嘅升幅？我哋先睇咗最大隻嗰隻先，但1211咧，你見到 GG 地嘅 ，OK 嗱，都有句個圖似唔似3690咧？我覺得都似嘅。咁有好多人話直接話50蚊落地獄，1211咁啊，係嘛？但我個人認為1211再跌嘅機率係極度之高啊！咁當然你話會落到100蚊邊搏反彈，好似3690咁啊，其實冇乜問題嘅。咁當然我會覺得1211跌落100蚊邊反彈會快過3690添，你咁講，但係我自己覺得，如果佢150幾蚊咁樣跌得落嚟，咁樣一站比一站低咧，你無論睇莊家排盤啦、個盤路啦、莊家資金流走啦，甚至乎可能北水流走，都應該都好明顯係散緊水嘅，係啦。咁啊，不過呢一隻係一隻永遠都唔知點解有啲誘因會再炒一個好大嘅浪嘅一隻股票嚟嘅，咁啊好得意嘅。有啲好大隻嘅股票咧，佢拆股咧，通常都會有啲咁嘅跌幅走出嚟嘅。再加上佢前排啲數據唔係幾好 ，OK， 咁你見到咧，今年咧傳統汽車股咧，先炒嗰啲新能源嘅股票，再炒一啲舊汽車股嘅股票嘅合併，例如489 ，OK， 咁啊即係佢之前咧喺呢一段喺呢一度咧炒過好大支。又話俾大陸有收購啊，有合併啊咁樣，即係叫咩私有級化，我唔記得咗個名係咪咁叫，係啦，咁啊咁樣醫治啦，跟住之後咧又冇出現過呢件事，跟住就咁樣炸落嚟啦。咁我哋沿途咧呢度呢10幾支咧，我哋係捉晒，OK， 13支定唔知12支，完全係我哋日日睇住個盤嚟捉晒嘅 ，OK， 咁啊。
誇張㗎呢度，係但係靜雞雞冇人知道，去到好後期先至有人知，但係我哋係完全唔知道後邊呢一段咁樣彈咗上嚟，跟住出個咁大嘅 news， 升60幾個人，咁啊呢段所以我反而真係 O 晒嘴，我哋 group 有人有贏嘅，但係贏呢支係贏得最多。不過 anyway 啦，邊度贏都開心嘅係嘛？不過呢度贏咗你就真係，唉，真係誇張嘅，我想講。咁啊，今年特別多呢啲咁樣同國企合併有關嘅消息。咁啊喺啲舊嘅汽車股咧，都估值啲活化翻晒 revaluation 翻嘅。咁長城都低位12蚊升到上差唔多19蚊，都幾誇張。哇！但我想講10幾支陰燭喎，呢個咩事啊？好誇張喎！呢度嗱，我好耐未見過呢啲啊。呢啲如果咁樣連續陰落去咧，一定出事，應該係有啲問題嘅。睇下係咩事咁解，咁呢啲小心一下，係啦，咁啊低位都升咗好多咯，係啦，好，咁啊再落咧175啦，175咧，我想講咧，好多人咧都 expect 佢之前咧直接2字頭再上嘅，但係一路都冇上過，咁啊睇下呢浪有冇 feel 啦，其實佢圖表形態幾靚，我真心講，我記得我去日本嘅時候咧，依家講起應該舊年嘅時候啦，咁啊有玩過呢一隻嘅，跟住咧嗰陣時極氪有上市，有冇人有知道咩叫極氪啊？即係175係炒隻極氪出嚟，跟住好快用一啲財技嘅手段將間公司退咗市喺美國度，咁就叻仔啦，係嘛？我覺得都幾叻仔嘅，做呢啲資本動作，仲要用一個咁大嘅財技去做一單咁叻仔嘅 deal，係嘛？咁啊即刻就推翻 EV 嘅股價上翻晒嚟。但係 anyway， 我覺得圖表幾唔錯，但係你要絕對嘅耐性去等呢隻股票可唔可以繼續拉，咁我覺得都 OK 嘅。如果你問我嘅話，但係我就嫌佢慢咗少少咯。但係有啲人中意坐呢啲波浪噶，咁啊坐一突破你咪贏到打飛機，即刻出嚟講嘢咯，係嘛？財演就係咁噶啦。OK， 好，咁啊跟住之後咧三傻啦，嗰個區間個波浪咧就係舊經濟嘅股票炒一啲合併嘅消息，再炒新能源嘅股票，係咁樣炒出嚟嘅。咁你見到咧新能源汽車嘅三傻咧，你見我好耐之前，我會同大家講2015會係最好嘅股票，跟住之後9866蔚來係第二最好嘅股票，第三就係最 cheap 嘅小鵬汽車，跟住就有一隻可能黑馬嘅嗰隻叫做真係唔記得咗零跑啊，係啦，咁就有依啲嘅，咁啊，但係咧你見到咧而家真相跑出嚟係點咧？咁啊望下啦，因為好耐冇人哋。咁啊2015又係翻100蚊呢啲咁嘅位置啊！其實你有冇諗過咧？理想點解炒嚟炒都炒唔翻去以前嗰啲咁鬼勁啲140、150嗰啲位？我覺得應該係有啲基本面未令到佢推動到依家呢個位置而升起，係啦咁啊！所以你見到成日都係有波幅，浪一個浪住嘅波幅咯。你睇下佢會唔會浪一個好大型嘅區間突破啦？咁佢應該真升嗱！你見到咧，其實佢每一次嘅區間咧，個阻力係好明顯嘅，你睇唔到呢度？係啦，咁啊，我當你呢度102蚊啦，你上到大115蚊呢啲位置已經係好大嘅阻力嚟嘅，你睇唔到？係啦，咁啊，周線嘅阻力係容易睇好多。好啦，跟住之後咧，我以前同大家講話睇9866係比較好噶嘛，你睇下9866升得快啲啊，定係9868升得快啲 ？OK， 係嘛？即係冇睇錯㗎，我永遠點解同你講話9866會好過9868係有原因嘅，同埋咧以前咧咪有班中東佬咪入股嘅，你記唔記得中東佬係入股落去邊一隻股票？係入9866㗎，如果你有留意嘅話，咁所以其實佢哋應該背後贏好多嘅，我話俾你知，係啦。有冇留意咧？今年班中東佬咧入股好多呢啲咁嘅股票，咁所以車股同埋呢一類型嘅股票咧，我自己覺得都可以留意住嘅，尤其是係9866。OK， 咁啊，車股都比較多啦。零跑咧，我唔知大家多唔多人去睇呢一隻啦。有啲人間唔中都會問下我呢隻得唔得，但我已經唔記得咗啦，係嘛？以前咧呢隻股票嘅 liquidity 即係個流動性咧好低，但係自從多大媽參與同埋成個三傻嘅板塊行咗好多之後咧，同埋啲數據好多之後，呢隻股票咧行好咗好多，即係你連捉個圖表嘅形態都易咗好多，咁所以 that's why OK 嘅呢間公司。咁啊9866同埋9863都係一隻我覺得幾唔錯嘅三傻股票，咁啊睇下有冇啲興趣咯。OK， 好啦，咁啊頭先講咗電池股啦、金礦股啦、阿里系嘅股票啦、新能源
嘅股票咧，其實都炒得好犀利嘅。咁啊，呢幾日都有同啲人去討論，喂，風電股仲會唔會炒啊？其實咧，呢排咧除咗炒金風啦、916啦呢啲之外咧，嗱916就琴日有講過啦，詳細就去翻琴晚嘅節目嘅中間部分去重溫啦。但係其實咧，氫能源嘅股票係炒得好犀利，係啦 ，OK， 同埋核能源嘅股票。咁點解呢兩個股票嘅 sector 好有關係咧？你試想像一下咧，其實外國咧炒核能咧炒好誇張嘅，因為係同 AI generate 啲電係好有關係，所以其實佢哋係 AI 周邊受惠嘅股票嚟。咁啊，先講核類型嘅能源，再講氫能源嘅股票。咁啊，核能源嘅股票包括有116啦，係嘛？咁啊，我想講係我自己都大跌過眼嘅股票，因為呢度咧我長期係唔相信佢突破，點知原來佢受惠於 AI 咁樣炒翻一大段上嚟。咁啊，有群友喺唔係 AACast、TG Group 度都有人問過呢一隻，咁後尾都炒一大段上嚟。咁佢個仔咧叫1811，OK， 叫中廣核新能源，偏一隻莊家類型嘅股票嚟嘅，係啦。咁啊，市值唔細，但係都偏少少莊家類。咁啊，香港好指名度性同核有關嘅股票咧，其實係得呢兩隻嘅啫。但係前排咧2727咧就跑起咗啦。我哋呢個 TG Group 都討論好多呢一隻嘅股票嘅，因為我哋點解會揀呢一隻嘅股票咧，都講下啦。OK， 咁啊，因為本身前排有一隻股票炒到破晒頂，係同一個賽道嚟嘅。咁你哋自己溫下書啦。嗰隻股票有個奔字嘅，係啦，咁啊自己溫下書。咁我哋就揀咗呢一隻，我哋就話會唔會有機會複製咗佢嘅賽道？依間公司咧今日出咗個好得意嘅 news 嘅 ticker 嘅。咁啊，盤路上邊我唔講太多 detail，因為其實係有得解釋嘅。點解今日炒得咁犀利個成交？咁但係佢就出咗一樣嘢，就同嗰啲核聚變嘅發電有啲關係，就好大張 ticker。咁啊，用核能去發電係一件幾黐線嘅事嚟嘅。即係如果係一個好潔淨嘅能源，而且係即係生產嘅嗰個效能係可以好誇張。咁所以 that's why 又有 A 股上市啦，而且佢牽涉咗一個新嘅賽道嘅。咁啊，自己做下功課，究竟呢個係一個乜嘢嘅賽道？而呢個賽道都幾受惠於呢隻股票嘅，我真心覺得係啦。咁啊，近排嘅 ticker 都有自己有講過呢一件事。琴日咧有講風電類型嘅股票啦，有講氫能源嘅股票啦。嗱，氫能源2338都係啊，但係近排個圖咧唔係好掂，係啦。咁啊，都要小心一下250天線咁嘅一啲。佢好一段時間之前，其實佢係同氫好有關係嘅。佢以前係做一啲重型嘅動力嘅，我唔知叫乜嘢啦。如果你有聽過嗰啲38拖拉機啊嗰啲咧，佢係連續嗰啲成紮嗰啲一齊炒咁啊。但係2338自從點咗少少新能源嘅 concept 落去之後咧，佢就開始唔用以前舊嗰啲發電嗰啲 concept 去炒呢個辦法啦。OK， 係啦，咁啊，風電啦、氫能源啦、3800啊、光伏啦呢啲係嘛，咁啊，但係我就唔炒3800嘅，都係嗰句，係啊，所以係咯，光伏你諗一諗咯，我就覺得太要，反而玻璃股琴日可能665啊、3606啊呢啲嗱，咁啊都誇張，係啦，好咁啊，新能源亦都有講啦，電話股其實琴日都有提過下。OK， 咁啊，藍絲啊，2018啊，2382啊，嗱，多人都琴日有問啦，喂，究竟2382係唔係真係去9字頭啊？唔係吹水啊，係嘛？喂，其實講真啦，2382去9字頭係咪一件好難嘅事咧？即係如果你真係望下個圖表嘅話，其實都唔係好難嘅。所以去9字頭，我反而覺得係要基本咯。會唔會去到97至100蚊？我反而覺得呢個係我會中線諗嘅位咯。呢個先係重點之中嘅重點。咁所以我唔太擔心電話股嘅走勢嘅，反而電話股會唔會有機會令到有啲 AI 智能嘅嘢再炒出嚟再炒咧？我覺得呢個先至係關鍵之處，係啦。OK， 好咁啊，半新股咁啊講一講啦，因為今日咧就有一隻要9973上市啊。嗱，我就唔知大家咧有冇人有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啊，因為我個 Instagram 咧就經常性咧就會出啲 IG 嘅 story，咁
咁先講下呢一間啦。咁因為今日佢係嚟緊準備去開長橋嘅 coffee shop 喺尖沙咀嘅彌敦道，好大間嘅，你一認得到噶啦。咁嚟緊如果你係長橋嗰啲朋友仔咧，如果你係去有戶口 account 嘅話咧，其實佢可以免費飲咖啡，甚至乎半價。咁呢一個 post story 咧就係講今日去上市嘅一隻股票啦，叫奇瑞汽車。咁對標係175同埋2333個標的嘅，咁升10幾個 percent。咁抽中都開心嘢嚟㗎，即係都有翻啲茶錢飲下。但係我就鋪一大段嘢就話唔好拉得太多，係真嘅。點解？咁你啱啊嗱，冇吹錯水啊，真係即刻回翻晒落。其實好事嚟講，真係我覺得。真係唔好拉得太急，你先至第日有機會再繼續行上去啊！我真係唔講，係啦，咁甚至乎再跌一跌，咁反而仲好啲。OK， 咁半新股呢排都幾暢旺嘅，甚至乎呢幾日嗰啲2889啊、2583啊嗰啲過千倍上市啊，我唔知大家有冇人有睇得好犀利啦。好簡單同大家 review 一下本身嗰啲半新股嘅走勢，因為咧好多人近排打飛機咧都係圍繞住半新股。前排咧有隻叫6090叫不同集團嗰隻 BB 車嗰隻股票咧，佢銀嚟銀去都喺100蚊附近位置。我唔知你哋有冇人有 follow 呢一隻啦，但我個人覺得佢係有啲偏妖股嘅狀態走出嚟嘅。再落半新股1276，正啊，100蚊嚟緊準備到啦。其實咧呢類型嘅半新股咧已經炒到即係恒瑞呢啲咁簡單嘅咧，你見到嗰啲以前嗰啲 B 字頭啊、正泰呢啲半新股啊，犀利係咪？日日無限破頂啊 ，unlimited 啊個股價係簡直係嘛？我都有句啦，即係可能我依家先開翻個節目，但係以前同大家講嘅時候咧，佢配親股都係嗰班人都係贏。呢個係一個幾得意嘅炒作嘅玩法嚟嘅。有啲人就話：哇，我配股啊，瀨嘢啊，又要橫行好似商湯咁樣，等到勁耐先至由個幾升到2個幾。但係你留意下，佢係好急咁樣配咗兩次股，而每一次兩次配股之後，行一個好大嘅上升浪。勁叻仔無限。OK，good up 5蚊上到嚟12蚊，VIP group 嘅朋友抵你贏 OK。其實佢哋日日問上到邊我都唔知咩，因為我哋個 VIP group 咧主張好多半新股啊，2590弱智仔啊，我哋叫佢做弱智仔，因為點解咧？佢個名叫極智家，所以我哋叫佢極智家個朋友叫弱智仔。我哋係由佢上市嘅時候已經開始研究呢一間 AI 嘅機械 AMR 嘅公司㗎啦，甚至乎股票研討會都有討論過呢樣嘢啊，唔知大家有冇人有揸？到你見到呢間公司好勁嘅時候咧，其實人哋都升咗好多。今日我見到嗰啲機械人嘅股票概念股咧，升得勁到誇張。但係今日咁樣放量，啲人先知原來佢係機械人，你會唔會遲咗少少啊？人哋上市嘅時候已經有幾間大行報告已經開始有講。我哋買上去嘅時候呢度買，佢落咗嚟，我哋全部叫佢做弱智仔啊，係因為佢唔上嚟。但係其實無論喺半新股嘅炒作模式，甚至乎成個行業賽道嘅收窄程度，其實佢係一隻極度靚嘅股票嚟。2590啦，頭先講嘅2228啦，甚至乎講緊2050係嘛？2050依家先至多人講話 Tesla 概念股會唔會有啲遲咗少少啊？係嘛？其實佢一上嗰時已經勁靚仔啦，但係佢都好彩，其實佢個賽道咧，真心講，你有冇發覺佢啲波落係同頭先嗰隻係一模一 Q 以上？但係我真心覺得嘅，即係雖然大家兩個賽道有啲唔同，但係其實佢哋有重疊嘅地方，都係一啲 AI 嘅機械人嘅賽道股票嚟嘅。但係留意一樣嘢，其實咧我有 search 過資料啦 ，AI 嘅機械人咧原來有分唔同類型嘅機械人嘅。咁我都係近排睇好多內地嘅研究報告先至睇得出嘅，因為內地好多 report 咧，其實研究唔同嘅賽道咧係非常之幫到你去睇一隻股票嘅。有啲機械人咧叫人形機械人。有啲咧叫做協作機械人，例如有啲叫做嗰間叫係咪粵江啊？好似叫係啦，2432呢啲，咁粵江呢啲嘅機械人咧就係叫做協作機械人，即係佢個機械人咧係協助你某一部分嘅工作，佢唔係成個人，好似 Optimus 係咪叫即係 Elon Musk 嗰啲啦，又或者可能唔似好似得頭先嗰啲另外嗰啲頭先嗰啲9880嗰啲。有必選嗰啲機械成個人形機械，咁有唔同，而佢哋嘅賽道唔同嘅機械係會極
大機會影響到佢股價上面嘅走勢。所以咧，如果你有見到咧粵姜嘅機械人出咧，同埋其他可能9880行嗰啲嘅走勢咧係有啲唔同。OK， 咁啊，即係當然你成個板塊去炒，你可以咁樣跟住一齊去炒啦。但係有快有慢，究竟你點樣揀咧？呢個係會極度影響到你成個 profile 對於機械人本身嘅回報係點樣嘅。咁啊，嗱，老實講，我都估唔到有啲選上翻咁多上嚟，係佢解禁咧跌過好多落嚟，呢個解禁跌咗好多落嚟，咁啊重新做 revaluation 翻隻股票。咁啊，如果你哋有人有follow嘅話咧，即係幸福的煩惱喺低位可能120蚊至100蚊揸咗呢啲咧，其實可能上翻100蚊樓上，我諗可能2-3個月度，係咁啊，睇下你會唔會有啲 feel 啦。OK， 咁啊9660你會唔會定義為係半新股？我梗係定義為係半新股啊。OK， 係啊，但係我後邊呢段我都係同大家一齊狂歡啊咋，講真嗰句啊，呢一隻都，但係喺個盤路上咧，呢一隻係一隻同埋頭先有一隻半新股嘅盤路咧係好似樣，即係啲盤嘅炒作嘅方法係好似樣，咁所以 that's why 你會見到一打個成交好大就係咁解啦。咁啊，我多啲聽下都講盤路嘅嘢啦。咁你有興趣就入 Telegram group 啦。OK， 係啦，咁啊一定要推介大家，因為近排半新股我哋個 group 都真係贏咗幾多。又唔講話贏好多，即係有啲人都會輸嘅，但係 overall 都揾到啲幾好嘅股票。咁啊，呢隻就最近咧叫和菜啊，叫 AI 雷達嘅股票，市面上就好少呢啲股票上市。OK， 咁啊，再望多幾隻啦，驗咁叫勁方。OK， 嗱，我想話咧，你見到第一下出一支好大支陰燭再懟落去咧，同埋個倍數好高，跟住嗰日第一日都唔炒你嗰啲，真係要小心啊！真係唔係吹水，係因為有好多咧，依家有好多嗰啲充斥住嗰啲上完第一下派咁樣，記唔記得呢隻？嗱，健康160就又係過千倍，跟住炒唔到啊！跟住依家要兜翻出嚟啦，咧有一隻成功嘅例子就係，我相信大家都應該領過嘢嘅呢一隻都係啦，咁啊叫奧克斯電器，我唔知你哋仲有冇印象？應該係有人中大幅嘅，係大幅喎，我想講呢隻嘢係啦，咁啊再落啦，所以中賽道嘅半新股非常緊要。OK， 點解天樂先進會上300億啊？即係點解個 group 會講話係300億？其實有原因嘅，呢啲背後都。咁就新材料股其實近排 AI 同埋 A 股市場，所以應該係跌住嚟講 A 股嘅市場係炒新能源材料股炒得好犀利。香港咧其實有呢啲嘅，東岳咪就係其中一隻同呢隻有關嘢啦。嗱，大利新、天樂先進2631同埋189咧係兩隻冇關係嘅公司嚟嘅。OK。係啦，但係佢哋都有個惡字嘅，但係有個惡字嗰啲股票通常炒好犀利嘅，你留意下，真係唔係吹水，係啦，咁就呢隻都好誇張啦，我哋都40幾蚊捉上嚟，但係啱啱掂到最高呢個位置就係300億，咁我記得有人係呢啲價錢真係走到，跟住 cap 咗張打飛機圖俾我，好多次都會出個 boost 俾大家。咁啊1304又係半新股啦，即係又係都咗得佢。其實呢啲都唔係啲咩特別嘅例子嚟嘅，因為你只要稍為去揾下啲半新股大隻少少嗰啲咧，你會好經常會見到呢啲升得好誇張嘅圖表走出嚟。只係大部分嘅人去炒晒啲主題類型嘅嘢，就冇乜點樣揾到啲半新股，而個半新股中咗個主題都係個 setter 炒得好犀利，佢哋先話哦，原來升得咁犀利。嗱，六福呢啲升得犀利噶，2643曹操出行呢啲都升得犀利噶，係咪？咁啊，唔代表見唔到啊嘛，即係爭在佢中咗哦，原來周六福係金股中咗，曹操出行可能係一啲嗰啲智能有關汽車嘅股票咁啊中啊嘛。呢隻有冇人仲記得呢一隻係咪啊 ？OK。IFBH 嗰隻椰子水啊，椰子水嗰日同雲之星9678上市嘅嗰一日就係嗰隻椰子水大跌嘅時候，而9678就係佢大升幾倍嘅時候，同一日上市。咁所以同人唔同命就係咁解，所以好誇張，真係唔係講笑。其實同期咧仲有一隻2617嘅，咪就係升到上600幾蚊隻咯。所以你話係咪黐線咧？
我會嚟緊預期新股嘅市場係會越嚟越暢旺去做呢一件事嘅，而且都炒作得比較誇張。咁我會咧加啲左邊嘅呢個 list 啦，咁你可以見到呢個 list 入邊咧，其實係啲好強勢嘅股票嘅。So far 咧，我而家揾到好多啲強勢嘅股票，而且市值大嗰啲咧，都越嚟越多市值大嘅股票行咗一個破頂格局嘅走勢，而且佢哋唔係指數類型嘅股票。咁啊，不妨用你嘅選股器去揾下呢一類型嘅股票啦。咁啊，好啦，咁啊嚟到時間差唔多6點鐘嘅時間啦。咁啊，唔知大家收工準備聽呢個節目未啦？咁你聽完呢個節目咧，我相信你應該翻到屋企啦。如果你有啲咩好嘅板塊、正嘅板塊或者正嘅股票，不妨 PM 啊嘛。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股壇招財貓，做個有營養嘅老生。今日係2025年9月25號，係咁先，拜拜。